早晨啊，今日2025年6月23號星期一嘅，咁啊歡迎收睇開市追揸股。今朝我哋有泰豐東方嘅基金經理朱俊文啦，同我譚海運陪你一齊開市嘅。朱 Sir，今個禮拜大市有咩焦點啊？咁今個禮拜好明顯，仍然都係留意翻中東嗰邊兩伊嘅即係戰爭嗰個情況係點樣啦嚇。基本上睇下會唔會譬如話海峽啊，咁進一步推高個油價，同埋對於個市究竟佢有冇充分 price in 咗去準備呢一個事件咧。咁啊香港呢一邊咧就基本上弱咗相對比較多天㗎啦。月尾都可能有啲經濟數據啊，同埋就係話仲有大概4-5日左右就期結啦。咁睇下結算完之後啊，會唔會之後7月個市況會有啲好轉呢？係啦，咁啊，觀眾朋友，如果你都有投資方面嘅問題啦，歡迎嚟 WhatsApp 俾我哋，電話係96133819嘅，或者下載香港經濟日報 HKET App 喺聊天室入邊講低你嘅稱呼同埋留言，轉頭咧我哋會回答大家問題嘅。而家一齊睇睇咧上日美股嘅情況，美股上日個別發展㗎，咁啊上個星期五咧係美股嘅4期結算日啦，即係指數同埋個別股份、期貨同埋期權嘅結算日啦。過往嘅記錄咧，市況一般會較為波動㗎。不過上個星期五嘅市況就較為平靜，道指高開119點之後咧，升幅曾經擴大到最多260點嘅，收市升幅收窄去到35點，收報4206點嘅，就係升就0.08%嘅。標指跌0.2%，收報5967點嘅。納指就係跌0.5%啦，收報19447點嘅。全個星期計啦，三大指數係個別發展㗎，道指同埋納指係微升啦，標指係向下㗎。歐洲股市星期五咧就係個別發展嘅，德國股市咧升超過1%嘅。睇睇焦點科技股啦，咁啊上個星期五咧係個別發展啦，蘋果收市啦反彈2.3%啦，係表現最強嘅道指成分股。Tesla 啦一度升3%嘅，咁啊收市就冇起跌啦。外電報道啦，公司將會喺7月咧喺印度開設第一間嘅陳列室。另外 Meta 亦都係先升後回㗎，收市咧要跌挨近2%嘅。Amazon 跌1%，Google 咧跌近4%嘅。Nvidia 咧跌幅係接近1%啦，咁啊另外公司持股嘅 CoreWeave 咧升8%嘅，再創出歷史新高。穩定幣發行商 Circle 咧再大升20%啦，再創出歷史嘅新高。以預託證券形式喺美國買賣嘅科網股 ADR 咧，普遍比本港上日收市價係低嘅。網易、百度同埋京東咧都低港股1%嘅。比亞迪比本港收市略高啦，匯控比本港收市低嘅。亞太區外圍方面啦，日經早段咧向下嘅，跌緊超過240點啦，最新38,160點嘅。首爾綜合指數咧跌34點啦，跌幅係超過1%嘅，最新報2,986點。悉尼普通股指數跌62點啦，新西蘭50成分股指數係跌緊15點嘅。喺新加坡交易嗰個港股黑期咧，而家最新咧就係跌緊大概係90點左右嘅。咁啊轉頭對完盤會繼續同大家跟進住啦，同我朱 Sir 傾傾外圍嘅情況先啦。嗱，美國之前咧仲係話咧2個星期嘅時間咧，去決定係咪呢個攻擊伊朗啦。但係最新美軍咧已經進入咗伊朗嘅領空啦，成功空襲3處地區啦。其中福爾多核設施咧，美國講到就係已經唔存在啦。咁啊，特朗普講到啦，伊朗現時咧必須要實現和平啦。如果佢哋唔敢做，未來嘅攻擊咧就將會更加猛烈啦，亦都係更加容易噶。咁伊朗國會就講到啦，已經係得出咗結論噶啦，認為咧就係應該關閉霍爾木茲海峽，最終決定權咧就喺嗰個最高國家安全委員會嘅手上邊噶。我哋星期四，我哋上個禮拜嘅時候咧都出過張地圖啦。咁啊，霍爾木茲海峽就位於阿曼同埋伊朗之間啦。咁啊，而家全球1/3嗰個海運嘅原油貿易咧，都係經過霍爾木茲海峽噶。咁啊，weekend 之後咧，其實油價咧一度就上到係78蚊啦。咁78美元啦，就去到1月以嚟嘅最高水平。嗱，而家戰事發展咧，阿朱 Sir 你點判斷對美股後市個影響啊？咁首先啦，我哋就係話喺伊朗嗰邊，其實我會覺得繼續咁樣發展落去嘅話，其實佢嗰個係所謂反抗嗰個力量，我會覺得係會越來越低嘅呢個嚇。咁基本上啦，我哋就係話喺美軍即係突然間係所謂嗰個襲擊啦，其實亦都可以充分地反映到係喺個軍事嘅力量裏邊啊，即係美國嗰邊咧係即係特別係出類拔萃啦，我哋可以見到嚇。咁因為啦，我哋就話之前喺戰事嘅第一個階段嗰個角度，以色列啊同埋呢個伊朗咧兩邊就去即係純粹都係互射一啲我哋叫中長程嘅所謂嘅導彈啦，呢個 OK 嚇。咁啊，以色列係射來射去，咁啊，其實亦都係攞即係伊朗亦都冇乜特別嘅係所謂個辦法，即係兩邊嘅態度相對係比較強硬啦。咁但係咧，我哋見到美國咧係突然間一出手嗰陣時咧，咁佢係用咗一個全世界係好似係得佢自己係擁有嘅一個係炸到個地面係炸到係凹陷得好緊要嘅呢個嚇嗰個係所謂嘅導彈啦，我哋叫做呢個 OK 嚇，即係地陷嘅導彈啦。咁以色列一直嚟講都好想係美國係參戰咧，係就係睇在呢一粒係所謂個導彈嗰個份上。
上啦，呢個嚇就可以炸到去下方嘅地底係好深入嗰個地方咧，係從而係摧毀咗下邊一啲係所謂核設備啊或者核原料嘅係所謂嘅措施啦。咁啊，美國啊一出手咁樣就即刻係搞掂咗嗰個事情。咁啊，當然啦，伊朗佢嗰邊就會盡量去淡化嗰個係所謂嘅事件啦，又會聲稱就係話哦，你都冇乜點樣炸到我嘅咁樣。咁但係咧有冇炸到咧？其實我覺得都基本上係好心照㗎啦。呢個我亦都會覺得喺而家嗰個科技嗰個即係所謂先進啦或者進步嗰個程度咧，美國究竟炸嗰個係所謂嗰個設施係咪已經做晒係調查咁樣咧？其實大家都會明白嗰個機率都好高啦。嗰陣時咧，我覺得隨住事件如果繼續拖落去嘅話，如果伊朗嗰邊係繼續都係即係夾硬咁樣去嚟嘅話咧，我會覺得即係學阿 Trump，即係我哋自從佢上任之後，好中意有句潮語咧，You have no card 啊嘛，呢個係咪？咁我覺得伊朗嗰邊咧真係個卡咧都冇乜㗎啦，呢個嚇。我哋講緊喺核設備嗰度，如果真係俾人哋係逐漸係摧毀咗嘅話，咁呢個好重要嘅卡咁就冇咗啦。咁另外一邊咧嚇就係話所謂嗰啲啊咩係咁射來射去嘅嗰啲所謂中長程嗰啲導彈咧，我都想婉轉提即係聽眾一樣嘢咧，就係佢嗰啲導彈咧唔係好似我哋砌 Lego 或者好似即係複製鏡咁樣啦，係咁可以變出嚟嘅呢個。我想講咧，佢嗰啲中長程導彈咧一粒都唔知要幾多錢㗎，係有限數㗎。呢個 OK 唔係一個塑膠嚟嘅呢個。咁變咗係再射多一大浸咁樣嗰陣時咧，咁究竟係可以仲要射幾多個月咧，或者幾多個禮拜咧？咁呢個係伊朗自己都會知道㗎啦嚇。咁但係以色列或者係特別係美國，佢亦都可以有相對伊朗而無窮無盡嘅係所謂呢啲咁樣嘅導彈係嘛？咁變咗大家邊一個有卡，邊一個冇卡咁樣，咁大家都相對明確啦。咁到最後啦，我個人會覺得去封嗰個海峽咧。我覺得個機率仍然係相對係比較係可能低少少，或者個機會率係低過一半啦。因為大家要睇翻佢嗰個 conversation 就係話，認為應該封下邊嗰個海峽。不過咧，就要交最高嘅上層嗰個上方去決定。其實大家諗下依句意思嘅潛規則即係咩意思啊？即係我會覺得仍然喺度作為純粹一個嘴炮式嘅一個所謂嘅恐嚇咯。因為我心諗，如果呢件事啊，如果要通過作為一個係高度集權嘅所謂嘅國家嚴格嚟講講極端一秒都可以即係 send 個政令出嚟啦。使唔使講完就係話要封得嚟，就要交上頭去決定啊？呢個 OK 咁所以我會覺得仍然都係一個威嚇性相對嚟講個機會比較大啦。而進一步啦，哪怕進一步係封咗嗰個角度咧，其實我會覺得有機會會出使伊朗係進一步地撈卡嘅呢個，因為好老實講，嗰個海峽係咪屬於佢自己本身嘅先？呢個定係屬於公海嘅呢個？咁你封咗呢個海峽嘅話，你阻咗其他嘅國家嗰啲油輪去運嘅話，咁呢個係一個好大嘅國際問題嚟嘅喎。咁如果你訴諸一個咁大國際問題嘅話，你咪只會令到係以色列美國甚至其他國家咪進一步更加加速聯合係進行咁猛烈嘅所謂嗰個攻勢。咁到期時，究竟係你封呢個海峽嘅用處喺邊一度咧？可能你封完唔夠24個鐘，已經俾人成個海峽俾人炸晒啦，而跟住嗰啲所謂嘅防衛軍呢個 OK 嚇。咁以上就係我自己嗰個睇法啦。咁因此我覺得使成件事再發展多段，可能係即係一段比較中或者少嘅時間咧，咁應該就會去翻嗰個座談，即係嗰個座談桌嗰度，可能大家要傾下偈啦。呢個因為再唔傾偈嘅話，真係完全成個政黨係撈卡㗎啦。呢個 OK，咁我覺得事態嘅發展應該係咁樣咯。你頭先都會覺得即係戰事未必會拖太耐啦，同埋封海峽嘅機會暫時你都係判斷低於一半嘅。對美股後市嘅影響咧，你又點睇啦？咁我哋見到咧，其實喺而家呢一刻個美股，你見到去到依刻仍然相對嚟講係比較冷靜嘅。你見到嗰個期貨咧就下跌大概係百零點鬆啲啦。咁但係當然啦，我會覺得喺個事件裏邊喺個影響咧都係會相對比較係中短線嘅呢個，可能纏繞多大概我覺得用禮拜個角度，我覺得係可能2個禮拜左右啦。咁而我哋講緊交易日嘅角度，咁可能係大概5至7個交易日左右啦。咁再擾攘一輪之後咧，咁可能就開始會喘定到一個係底部嚇。咁然後就再緩慢地睇下可唔可以有進一步嘅消息，然後跟住爬翻上去啊！咁所以咧短期咧我都覺得個美股可能冇咁犀利咧，可以話因為好多散戶咧一聽到話消化嘅消息就係話我一開始我就可以揸高買期貨買上去啦咁樣，咁好多散戶呢個定義就係話消化消息咧係呢種咁急進嘅定義噶嘛，咁但係咧大家咧就請大家咧唔好太過交易咧，就即係我成日即係喺節目都講好多次咧，下方咧你又唔瘋毛，上方你先瘋毛咁樣，咁其實似乎你個交易嘅節奏個 beat 咧係交易得唔係好啱喎。咁因此我會覺得
個交易就唔需要咁太過緊張嘅。喺短線、中短線嘅角度咧，喺即係總之喺呢個零兩個禮拜咧，其實個市可能都會相對比較立少少嘅。咁可能等佢有啲進一步 correction 咁，然後跟住先考慮，就可能啲價位係會靚啲啦。咁最後啊，亦都係即係唔太過長篇大論啦。最後一個好少嘅重點咧，我想提醒投資者，其實大家要留意咧，就算有兩伊戰爭之前咧，美國嘅嗰啲 mega cap 嗰啲大股啊，即係講緊譬如 Google 即係我唔知係即係美國七雄咁樣嗰啲以大股為首嘅股份咧，其實我哋近排已經個走勢開始立少少，已經進入咗係可能調整浪或者起碼係冇得進一步係突破，係嗰個趨勢係相當之明顯嘅。咁嗰啲資金亦都係炒作緊一啲係所謂嘅。即係嗰啲其他啲 concept 類嗰啲嘅股份啦。總之大股我哋見到近排都相對比較立啲嘅。咁啊有見及此咧，我哋會覺得其實喺吸納股份嚟講，如果你想拿捏個價位比較靚嘅話，唔想話大手一買過度地 FOMO，大手見佢跌得太少嘅過度一嘢重力買咗落去，然後佢就打你幾下，萬一大家利是打幾棍重棍落去嘅，到時你喺度嗌救命又話頂唔順咁樣，然後下邊又同我玩止蝕咁樣，即係玩到成個 bit 都錯晒嘅。咁咧就有呢個咁樣嘅風險嘅。如果你過度地去太快地重倉地買入，咁因此我唔建議咁樣個即係嗰個 strategy 咯啊。嗱，頭先就講到你覺得霍爾木茲海峽風嘅機會其實低於一半啦，咁但係而家見到資金上咧市場係憂慮嘅，因為油價一度咧就升咗6%啦，咁啊去到78蚊就係1月以嚟嘅最高水平。不過見到最新咧，其實個油價升幅咧係收窄緊嘅。你又點睇油價？即係今次個戰事對油價嗰個影響啊？其實大家都可以見到個油咧，始終升勢係相對比較窒嘅，你會見到。即係因為其實以往譬如烏俄戰爭嗰下咧，你見嗰啲油價衝得好快噶嘛，即係一下就可以衝到去120蚊，而且喺120蚊嗰度係 sustain 咗可能若干個月噶喎，仲要係捱咗好耐咧先低過係100蚊嘅水平啦。呢個咁但係我哋見到啦，喺今次個油價嗰個角度，其實你見到雖然佢係喺個底部裏邊衝得係相對比較多啦。但係我哋講緊啊，要留意啊，衝上嚟咧，成大段浪咧，係講緊未有係以伊戰爭之前咧，其實係已經係偷步地衝咗上去嘅。你諗下個油價跌到最低嗰時，跌到落去50幾60蚊樓下，然後跟住佢爬上去，根本係有兩伊戰爭之前啊，佢已經由50蚊邊啊，係爬到去差唔多係70蚊㗎啦。即係高低位啊，本身已經偷步啊，升咗30-40%㗎啦，呢個咁然後咧已經係累積咗一個比較大嘅升幅基礎之上，而家先話有一啲所謂地緣政治嘅紛爭，佢先至熬來熬去熬咗咁耐，先至由70蚊去到而家最高去到78蚊，講緊嚟講都係10至10零個 percent 啫嘛，係咪啊？而且你見到呢個升勢咧，相對嚟講係比較係窒少少嘅，窒嘅意思即係話成日衝上去又打落嚟，衝上去又大陰燭咁樣啊。咁你見到佢成個態度咧，就係會覺得就係話，哦，你又玩下一啲突然嘅所謂嘅news 咁樣一啲嘅事件主導嘅物體一出現嘅話，我咪循例升俾你咯。但係升完之後咧，發覺咧可能係48個鐘已經係冇乜特別嘅料到嘅話咧，佢就即刻同你打翻落嚟嚇。所以咧，我哋見到油價其實我會覺得，除非真係個事件搞到係非常非常之大，去到後段好不幸地啦。咁如果呢件事唔出現嘅話咧，其實我覺得油價係再衝多衝，或者上邊擾攘多輪之後咧，咁當成個油價就好似咧喺度不斷準備緊，就係話其實根本我 feel 到覺得佢唔係準備升嘅，而係不斷喺度咧扮晒嘢，衝一衝又回，扮晒衝一衝又回，然後咧成個油價好似係 stand by 晒喺度，就係話就等咩咧？可能唔係等爆炸嗰刻即係爆炸性新聞嗰刻。而係倒翻轉係等緊咧，係大家坐喺談判桌嗰度去傾偈嗰刻，然後個油價就同你表演咧完美地係割韭菜式嘅，係所謂 buy in rumor sell the fact 咁樣就同你咧係急跌翻落嚟。我反而覺得個機會係咁樣係相對比較大少少咯，呢個。因此你都以事論事啦。其實近日啦，如果太高價係。即係我唔想講到話發災難財咁衰啦，呢一個你當有啲人係自圓其說，就係話衝入去黃金或者石油避險咁樣呢個咁佢中意用咩説詞就中意點樣講啦。